睇到而家呢個就係樟木頭火車站位置嘅，我哋而家呢個係停車場，而我哋而家要介紹呢個樓盤呢，就係我哋綠茵豪庭㗎。而家我哋可以直直望到呢個單位，我哋直線距離大概就係一個200米嘅一個直線，經過公園就可以上到我哋呢個花園啦。成個小區一共有10棟，全部係電梯樓嚟嘅。而家呢度直接拎包入住，有興趣我而家帶你睇睇。經過我哋鐵路公園，直接行到上嚟我哋小區門口嘅。咁啱見到我哋呢邊有個澳門嘅穿梭巴士，係每日有一班車係樟木頭直達到澳門嘅。而家睇下我哋一個小區嘅正面貌係非常舒服㗎。而家眼見白色呢棟咧係我哋一個會所中心嚟嘅。而家我哋入邊需求有一個羽毛球場啦、籃球場啦，同埋露天泳池，個配套比較齊全。我哋上入花園，從大門口入嚟咧，就經過我哋嘅園林花園，綠化係非常之好㗎。然後睇睇我哋呢個樓嘅外牆咧，都係唔差嘅嚇。最緊要呢個小區嘅物業管理非常好，半軍事化嘅一個。保安嚟見你2次就認得你啦。我哋睇睇呢個單位，上到嚟呢個單位嘅露台，可以望到成個小區嘅中央花園㗎。而家我哋開咗廣角，就視野比較遠啲，但係實際距離就係200米，可以直接步行到火車站㗎啦。所以落車即到家。然後看看我哋而家呢個成個露台個空間，大概係7個平方嘅實用空間嚟㗎。而家開間整體一個寬闊度4米幾嘅，非常舒服嘅一個單位，而且最緊要係直接拎包入住一個戶型啊。而我哋呢一邊咧係我哋呢個正門口。直接入戶個花園，而家我哋呢個鞋櫃啊、餐吧台已經係配備齊全㗎啦。然後去到呢邊，最緊要我比較中意呢個就係3節式嘅一個開關，成個一個空間度就出咗嚟啦。然後呢啲全部係新嘅，唔係舊嘅，冇有使用過嘅，直接就搞掂㗎啦。帶上你嘅衫，即刻入住。而家呢個咁嘅單位，距離火車站又近，而家面積又夠大啊！呢個係一個生活空間、生活露台，而且搭建咗一個雜物間俾你放嘢嘅。而家屬於係3+1戶型，呢個係多出嚟嘅一個房間。而家房產證面積咧係123個平方。嚟睇翻我哋整體嘅大廳空間，大燈啊、窗簾啊，同埋我哋空調一個使用，全部都係新㗎，配備齊全啊！睇睇我哋客房呢一邊啊，包括床啊、頂天衣櫃同埋我哋嘅飄窗咧，都乾乾淨淨。所以你嚟到唔使再去煩心呢啲嘢咯。呢個唯一嘅缺點就係一個客房個露台位置咧就唔係好方正，同埋我哋公衛洗手間呢一邊可以睇到咧都唔係話好方正咯，即係但係夠使用空間嘅嚇。睇呢個位置就係咁樣，就呢個位係比較差少少，其他都係非常好㗎。主人房呢個套間咧就比較市正啦。實用空間絕對掂啊！而且最吸引人咧就係主人房呢個圓形嘅一大飄窗，採光係望住我哋一個中心庭院㗎。所以呢一個咁嘅單位咧，直接拎包入住，而且係3+1房，帶2個衞生間。如果有冇興趣，你可以到我哋樟木頭呢邊睇睇現樓都可以㗎。